放啲蝦落去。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椒鹽麵包糠炒海蝦。買咗一包呢個麵包糠，屋企有呢個椒鹽粉啊，同埋呢個香料粉啊，呢兩樣都係辣㗎嚇，亦都有味嘅。嗱，我哋用一啲青紅椒增加下嗰個色澤。呢兩粒咧就係蒜，呢兩粒咧就紅葱頭。爆香佢，再增加下佢個香味。嗱，呢啲咧就其實係游水蝦嚟嘅，我買咗翻嚟放得喺急冷嗰度咧，佢已經係雪硬咗。好，放埋先，將個囊輕輕燙緊啲佢，白色嗰啲唔好要，撳住佢，撳平佢，燙佢，呢個就唔好要，剩翻啲塊係，全部都係咁樣嚇。然之後我哋將佢切成絲。呢係三色椒嚟嘅，放少少。我哋用個刀背剁一剁佢。好，嗱，呢個就係蒜啊，蒜粒。呢個紅葱頭，一頭一尾都唔似紅葱頭啊，破開佢，破開咗佢容易搣醫好多嚇。再將佢破開下佢。再將佢切成葱粒，放埋喺度。咁啲香料就搞掂啦，放埋先。嚟處理呢個蝦嚇，沖水先。好，嗱，雪過之後佢會容易剝殼好多嘅。我哋直頭將個蝦頭咧剝咗佢出嚟。好，將蝦頭搣出嚟，揸住嗰個成汁鬚啊，一剝佢開咗啦嚇，呢個開咗，反翻過嚟眼睛剝咗佢，剝完之後反翻過嚟呢度有個嘴嗰啲硬殼嚇，亦都搣咗佢。蝦頭咧，你剪咗佢呢袋嘢唔好要，包括佢裏邊有一袋呢個蝦胃啊，呢個蝦胃係要嘅呢啲就。咁個蝦頭肉咧就出咗嚟噶啦嚇，如果你係要翻個蝦頭肉就係咁樣嚇。好靚蝦頭肉係咪？啲蝦頭肉咧我就搣晒出嚟啦，我哋睇下。都好多下嘅，所以咧唔好浪費啦嚇。咁你一陣間咪清一清洗佢咯。開蝦背咧，用刀咧就好過用剪刀嘅，咁剪刀好多時會剪歪嘅。咁用刀咧就因為佢有個砧板托住啊嘛。小心啲喎，因為啲蝦殼咧有啲硬嚇。開到落個尾巴嗰度。好，開晒啦，將嗰啲腸咧清走佢嚇，啲腸沖佢，記得咁撩一撩水，咁佢就冇咁多水噶啦。好，咁啊搞掂啦。我哋用一個木乾爽個盤嚇，放一啲生粉落去，手開啦。OK，我哋逐隻蝦放落去，將佢打開佢先。蝦個肉裏邊咧都要放啲生粉喎嚇。好嗱，得噶 ，OK。呢個麵包糠嚇，剛啱冇影到嚇，咁呢啲都係鹹嘅，呢個彩椒鹽，呢個咧就純椒鹽。咁我哋一樣一半放咗落去，佢都係有鹹味噶啦，唔使放鹽喎嚇。咁你自己調好個味就得啦。包糠呢一包佢有120克嘅，我用咗一半嚇。咁我哋撈佢先，
兜勻佢先至試喎嚇，試下個味啱咗 ，OK， 好啱噶啦我度。好，先熱個鑊啊！蝦咧就處於半煎炸嘅狀態嘅，咁所以咧油咧我哋就稍微放多少少。好嗱，我哋睇下啲油夠熱未 ？OK 啦嚇，筷子落去炸一聲就得噶啦。啲蝦咧我哋就一意可以倒晒佢落去，打開佢。最大火嘅應該係嚇，硬咗身去分翻開佢。好，我分開晒佢嚇，加咗2分零鐘啦已經，繼續炸佢，炸夠深嘅嚇。好嗱，3分鐘啊，得晒。7分鐘後，而家係細火頭，將佢倒咗落嚟，隔油啊要，一定要隔油啊。係啊，些少好啦嚇。薑葱蒜爆下佢。嗱呢度冇薑㗎，係啲葱蒜啫嚇。爆香下，青紅椒爆爆佢，攞佢出嚟先。麵包糠倒落去，慢慢炒下佢，唔好咁大火咪炒燶你嚇。加少少黃薑粉落去，等佢靚色嚇。你炒到佢轉色，慢火炒，唔好咁大火嚇。放翻啲蝦落去，仲有呢啲紅椒啊。撈勻佢要，好，我哋關火得噶啦。好，嗱，等我哋試隻先。你要食啊！一蝦殼都可以食埋，好香好好味啊！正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